所以甄子丹咧，我覺得佢冇種嘅真係，佢老婆咧係有種啲，佢係冇嘅。去到呢啲年紀咧，即係人啊，尤其是佢喺美國受教育噶嘛，我由睇佢笑太極18歲嘅時候就睇佢笑太極，睇到而家吓，哇！即係一個竟然一個都算係有多少身手嘅人，點會甘心做北京狗嘅？即係人係咪真係去到咁樣咧？即係大陸錢揾到啦，啊大陸錢好揾啊，係嘛？所以咧就咩都遷就晒，係嘛？乜都要去以大陸為先，即係成龍一樣啫嘛，係嘛？臨老咧就做共匪，咁啊其實甄子丹都係嘅，都係臨老就做到共匪，啊呢啲咧當然啦唔會得到我哋嘅尊重，係嘛？因為冇骨氣，佢老婆相對嚟講比佢有骨氣，起碼講真話，係嘛？不過因為講真話可能要付出代價，俾人追擊完，搞到佢哋都唔敢講真話。